最近咧有位觀眾咧係留言問我哋你哋搬咗上深圳咧都有1年咯喎，你哋有冇續租啊，或者諗住買樓啊咁樣？咁咧就好多謝呢位觀眾嘅關心啊。係啊，我哋住喺深圳都超過1年噶啦。咁我哋咧較早前咧都同業主咧就續租嘅，就租多1年。咁佢就冇加我哋租嘅，都係維持7000蚊1個月。咁我哋喺度住咗1年啦，咁就覺得咧嗰個交通咧就好方便，同埋我哋呢個小區咧我都覺得好好住。我哋初初搬嚟咧，即係我自己咧都好快適應咗呢度嘅生活。交通太方便啦，咁佢喺福田口岸啦，你搭地鐵搭4號線過嚟都係25分鐘就到咗紅山站啦。咁到咗紅山站就係我哋嘅小區嗰度啦，咁即係十分方便啦。咁咧，我哋住呢個小區叫做龍光九轉啦，咁佢嘅配套已經成熟晒噶啦。咁大家睇我哋啲片都已經見到衣食住行冚唪唥都好方便啦。咁呢個小區嘅管理咧，我哋都覺得佢做得唔錯嘅。嗱，今日同大家報告一下，我哋而家住咗喺深圳咧都成年幾啊。啱啱3月份嘅時候咧，我哋係再續約，就續多1年。業主都算 OK 噶啦，冇加我哋租係嘛？我哋都好心噶啦，冇減佢租。係。大家打和啦，係咪？好來好去，都係繼續租緊呢一度。你知道，我一個而家食軟飯嘅人，點會知道1個月使幾多錢啊？問翻阿肥佢話，電費咧，如果夏天計咧就500零蚊個月㗎，冬天就百零蚊啦，200蚊到啦咁樣嚇。水費咧就比較平均啲，就係20零30蚊嘅啫。呢個係相當便宜㗎啦，我只覺得就係嚇。另外咧就你話喂其他嘅使費點咧？如果你叫外賣，平均一餐你咪60零蚊咯，70零蚊咯，80零蚊咯。你如果食豪華啲嘅，可以200-300蚊就叫一餐都得㗎。300蚊未試過？你叫一個咩燒鴨係嘛？嗰啲京味醬好似咁嘅咧，你可能100零200蚊啊，咁都有㗎。食平啲啊，我食過沙縣小吃，炒個米粉10零蚊搞掂嘅。呢個冇得講嘅。我哋唯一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交通費又點咧？因為60歲以上喺深圳係唔使錢㗎嘛，搭地鐵。喺深圳搭地鐵啫。搭地鐵唔使錢㗎嘛。我哋間唔中會搭下的士啊，打下車咁樣咯。來回如果你話去到呢個羅湖咁先算啦，60零蚊啦，60零蚊咁上下啦。去附近嘅地方，有時我哋寧願都係搭地鐵，因為時間有得預啊。深圳原來塞起車上嚟都幾犀利下㗎。你話喺深圳呢度住慣唔慣咧？其實我哋好容易習慣嘅啫。我哋間唔中而家喺深圳住咧，都會去跟下啲2天團啊，去玩下輕鬆下嘅。有個好處就係我唔使過關咯，係嘛？我慳翻啲過關嘅時間咯。好啦，講到我哋住嘅呢一區咧，就係龍華區啦，屬於叫做紅山區啦。我哋呢度咧就似乎個社區都幾斯文嘅人比較多啲嘅。包括我哋呢層樓呢個單位啊，或者係呢一個大廈咧，呢成個區咧都好多啲人咧都係好斯文啊。就算係本地人又好，有啲我見到啲外國嘅朋友都好啦。大家都斯斯文文。同埋咧就好得意阿肥成日叫我提咧，就係話我哋呢座樓上上落落好多靚仔靚女㗎。我記得最多就係啲斯文靚女。係啊。即係打扮得斯斯文文啊，乾乾淨淨啊，落樓啊。同埋呢一區都俾人養寵物啦，見到啲狗仔啲人拖住。呢一區係特別得意嘅，好多人養狗嘅。係啊。唔知點解有啲好多好特別品種嘅狗都喺呢一度嘅。呢一區係俾你養狗㗎嘛，你上樓冇人會干涉你。變咗好似好休閒嚇，好似好休閒啊！同埋咧呢度嘅物業管理咧，我都覺得係做得幾好嘅。係。即係嗰啲幾肯幫你手，
點樣幫你做其他嘅，即係你有啲咩要求，咁我哋呢度叫管家，個管家係好樂意幫你手嘅。你想要揾啲乜嘢，咁佢直接同你係揾嘅，咁啊揾個師傅過嚟同你解決你嘅問題，咁啊呢度做得唔錯嘅。我哋有一次個廁所就塞咗，咁啊老爺就揾個管家係咪？咁佢就即刻就揾個人嚟幫我哋嚟通嗰個廁所，但係收錢嘅喎。啊，咁都好啊，你唔使周圍揾啊嘛，又佢唔識。介紹個技工俾你啫，咁解啫。咁你預咗你額外嘅服務係要收錢㗎啦，係咪？俾咗錢個師傅啫，唔係俾錢個管家。俾錢個師傅唔係俾個管家，管家唔收你錢嘅。嗱講起廁所塞咧，呢樣嘢係好重要。我諗好多香港人都唔為意嘅。係啊，喺深圳住或者喺大陸住咧，老爺都知啊。原來佢嗰個廁所個渠係好窄嘅，係嘛？比較上我諗細啲，我哋估嘅啫，因為睇唔到嘛。咁但係佢哋個去水咧係特別弱嘅。香港咧就嗰個污水渠咧係最大最闊嘅，係好少會塞嘅。咁但係當然你唔能夠抌啲好即係叫好大件好多嘅嘢啦，咁樣塞落去啦。咁但係呢度咧就我自己感覺上佢係比香港嘅嗰啲污水渠咧嗰個喉咧係會細啲嘅，咁所以係容易塞嘅。嗱呢一度咁提一提大家咧就係你喺香港我哋習慣上咧都係咁樣做嘅。咁你喺廁所咧，咁你係去完呢個廁所之後咧，咁你梗係有啲廁紙係需要抌落去個馬桶度噶啦。咁佢嘅建議咧，你唔係唔可以抌落個馬桶喎，你係可以得嘅喎。不過唔該咧就克制啲，即係唔好抌大量嘅廁紙落去。每次你最好1張2張就夠啦。咁現時咧喺啲購物平台嗰度咧，好多嗰啲賣嗰啲 tissue 一抽一掛嗰啲咁樣嘅 tissue 咧，咁佢特別標明咧，嗰啲紙質係好易溶嘅，厚身但係柔軟，但係咧有一個特點就係好易溶，抌落去馬桶都唔怕嘅。咁你要買嗰啲先得。嗱呢啲我都買過嘅。我就係佢話係速溶啊嘛。係啊。咁我照正常咁樣用，咁樣抌落去啦。咁過咗一排，佢咪塞咯。你唔好咁啊，因為你嗰次係抌得太多。你之後咧，我都話你可以抌1張抌2張，即係每次用1張2張。係啊，但係有時女士係唔止用1張2張噶嘛。你用一嘢抌咗10幾張落去嗰沖，佢就會塞噶啦嘛。係咯，嗱咁有時真係要用多幾張。咁你想佢自己溶翻晒咧，你係等耐一個時間，一路沖水落去，咁佢等佢溶咗之後，佢自己會通翻噶啦。咁啊死火啦！咁樣去廁所咪等來等去。咁啊係噶咯。嗱，所以叫你忍下手。好啦，大致係咁嘅情況啦。咁至於我哋今年即係住埋到出年2、3月之後時候，會唔會考慮去再搬去第二個區？考慮呢個問題咧，咁暫時我哋就而家都係諗緊咯，考慮緊咯，因為好多地方咧，我想知道咧就係個租金會平好多嘅，平好多啊，2、3千蚊咋，係咯。咁我呢度呢一區咧，我呢度平均嘅租值咧，我問過好多人㗎啦，佢話你7千蚊都唔係貴㗎啦，你呢一度有咁大嘅地方，有咁好嘅環境咧，呢度咧俾到你但係咧有啲地方咧同樣咁大嘅喎，係2、3千蚊租嘅啫喎，有啲係2千零蚊，有啲千零蚊都有喎。係。咁睇 location 啦，睇位置啦。咁考慮下，或者到時要睇下眼緣咯，睇啱咗去到邊個區，咁啱個地方我都中意嘅，咁先考慮。但係如果去到話嗰啲山卡拉嗰啲地方咧，好平租咧，我都唔會考慮噶。最緊要就住自己舒服。你覺得你中意嗰個社區，你中意嗰個地方，佢係夠平租，呢個係首要考慮嘅條件。好多人話：如果我自己又想搬嚟深圳住，咁適唔適合我咧？嗱，首先第一件事咧，你自己立啲規矩俾自己先。第一，你要住幾大嘅地方；第二咧，係你要唔要近住地鐵站？需唔需要有交通樞紐？
附近有冇要話要有大商場？繁唔繁榮？個區域成唔成熟？你可唔可以忍受隔離有地方係工地、爛地打緊樁？有啲鄉郊嘅地方咧，個市嗰個局面鋪到好靚㗎嚇，但係冇人住嘅，咁啊可能得你一兩戶喺度嘅啫。咁你自己要諗。咁如果你話唔係喎，我中意住別墅喎，嗱諗清楚。而家咧大部分人咧，如果要生活咧，係寧願住啲大平層嘅。我哋呢啲叫大平層，一層過嘅，唔好要上上落落嘅。如果別墅咧地下嗰層咧食飯，二樓嗰度咧睡房，三樓就點乜陽台嗰啲咧，你一日上落落咧，你諗下你自己頂唔頂得順？俾我哋係死過咯。我就唔制啦。好啦，講咁多先。好啦，而家俾大家睇多次我哋嘅 room tour， 睇翻我哋當時搬入嚟嘅 room tour 啦。一入門口咧，就有廚房啦，可以拍酒店咯。廚房，大家如果睇我哋睇示範單位咧都見過啦。咁我哋就買咗啲，唔係買嘅，呢啲都係搬過嚟嘅。呢一個煲就係買嘅。呢個熱水煲你估幾多錢啊？20蚊咋？我喺美團買嘅，佢仲送埋嚟我屋企。咁啊，呢個煲就搬過嚟嘅。抽油煙機啦，喺呢度嘅。呢一個係嗰啲乾碗機啊。廚房嘅盡頭咧，咁佢係有個走廊㗎。咁啊，洗衣機啊喺出邊。出翻嚟廳呢度咧，嗱呢度啊有個嗰啲櫃啦，組合櫃啦，擺嘢啦。呢邊就係個廳啦。呢個單位係向東南嘅，係佢個租金就係7000蚊。嗱，佢原本開價係7500啦，咁我哋就講到7000蚊。咁啊，有啲人話貴，咁你睇埋個坐向啦，向東南㗎。咁啊有個鏡喎，全新鏡。咁啊電視機就未駁 WiFi 就未有得睇。入嚟呢度有個書房啦，咁我哋又搬咗啲嘢過嚟嘅。咁啊呢邊就有個衣帽間，佢呢個大廈都係即係呢一棟啊，個單位都有衣帽間嘅。呢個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就係我瞓嘅，係啦，我一個人瞓嘅，就有張書台，咁我就拎我啲臨審嘢過嚟啦。係啊，呢啲被鋪咧，我哋上次第一日過嚟咧，已經喺淘寶嗰度，唔係淘寶，喺美團嗰度買嘅，咁佢又送埋嚟嘅，枕頭都係啊。跟住有個露台仔啦，嗱，聽到有啲聲咧，其實咧你話唔嘈啊假嘅，近住地鐵點會唔嘈啊？都嘈嘈地㗎，有時係咯。咁佢呢度啊10幾樓啦，望落去啦，就係咁嘅。嗱，佢間房個冷氣槽咧就喺上邊，原來咧佢係有冷氣之餘仲有暖氣嘅喎，幾好喎又，我哋就試過啦，係有暖氣嘅。嗱，廁所呢個係主人房裏邊嘅廁所，馬桶咧就係智能馬桶，可以洗 pat pat 嘅，因為我洗過。呢度就係淋浴間。好啦，出翻嚟啊，老爺仲執緊嘢。呢邊嗰間房就係阿老爺嘅，老爺嘅。呢邊係工人房。工人房啊？你係工人啊？係。哎呀，真係唔好意思啦。咁呢邊咧就係有個廁所，又係有淋浴間嘅。廁所咧就係有個暖風機嘅，嗰邊廁所都有嘅。廁所隔離就係一個洗手盆啦。係啦，呢邊就係咁嘅。咁啊睇翻啦，嗱就係咁啦。嗰邊就係我間房啦，呢個就係書房咁嘛，呢個係廳啦嚇。係啦，呢個又係廳啦，就係咁啦。
月租7000蚊係包晒全屋嘅家私啊、燈啊，咁就廚房啊包埋個雪櫃啦，個雪櫃都幾好啊嗱，3道門嘅，睇一睇裏邊啦。嗱，我哋咧買一啲嘢喺度，嗱，1道門、2道門、3道門，廚櫃咧都夠地方擺嘢嘅。補充埋管理費咧係500蚊一個月。咁如果想睇翻我哋最初喺深圳睇樓揀租盤同埋一路搬屋嘅過程咧，咁你可以撳入去我哋煙紅嘅頻道，咁啊揀播放清單啦。咁我哋咧就有搬上深圳住呢個環節嘅，咁你可以撳入去咧，就我哋有8條片，咁就可以知道我哋由睇租盤啦，至到搬屋入伙嘅情形啦，都幾過癮噶。好啦，麻煩大家訂閱、讚好、留言啦，同埋睇埋啲廣告，等阿老爺有咖啡飲啊！唔好走住，大家有冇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得閒入嚟睇下啦，我有好多生活嘅點滴分享噶，個 ID 係 redok118，多謝。